啲威石今日嚟到怡保街場咧，有一間有傳統又不失創意嘅本地料理餐廳啊，叫做靚寮白壁嘅。自己 order 嘅咧就係呢個 three in one 椰漿飯啦，入邊係有豬肉噶，就係呢個福建風五花肉，有一個三巴魷魚，有一個釀鴨嘅冷蛋雞。配料方面咧就有嚟自拱橋新村嘅卜卜菜、公魚仔、花生，同埋呢個三巴咗送鴨雜添啊！嗱，司老媽最重要嘅咧就係佢哋嘅飯啦，佢哋嘅飯咧係用蒸嘅方式嚟整嘅，所以咧食得出咧係粒粒分明嘅，而且椰漿味非常之重，好鬼死香啊！三樣主菜之中咧，最中意嘅咧就係呢個釀鴨冷蛋雞啊，味道咧酸酸甜甜，帶少少辣咧，好開胃。推薦大家點呢個傳統嘅海南沙爹烤麵包啦，佢哋嘅沙爹醬我係我食過咁多沙爹醬之中咧最濃郁嘅花生香味啊！搭配雞髀肉咧，點上呢個烤麵包咧，真心正。飲品咧可以試下佢哋嘅海南牛油白咖啡啦，係響50年代咧好經典嘅一杯白咖啡，好純好滑好香嘅咖啡。甜品咧一定要試呢個火山白咖啡煎堆啊！嚟到嘅時候咧係用火燒㗎啦，佢嘅 cream 度咧有個焦糖嘅香味啦，再搭配上白咖啡嘅苦味咧，兩個搭配到咧啱啱好，唔食太甜㗎。咁嚟講咧，呢度嘅食物咧非常之真材實料，而且用心製作，傳統得嚟又不失創意啊！價錢咧又放喺 comment 啦，我隻嗰個，我哋下次見。